咗6條好新鮮嘅沙甸魚啦。咁第一步翻嚟就打一打輪，咁你自己就要啦。見有冇打輪啦？輕輕力好咯喎。如果唔係咧，會刮爛個魚皮嘅。輕輕力刮一刮嗰啲啦，咁啲魚鱗咧就走出嚟啦。咁啊打咗魚鱗之後咧，因為你大力得滯咧，佢就會刮埋嗰陣魚皮啊，好脆弱嘅。咁啊刮咗輪先咯，跟住就清咗啲內臟佢。咁我哋打好輪之後咧，唔使咁快洗字嘅，清埋個內臟先，攞把鉸剪呢度喺個腮呢度剪一剪啦，喺個肚嗰度剪一下，我剪呢個肚啦，跟住連埋個腮，連埋啲內臟一齊咧，就整埋出嚟咁樣樣，咁就整咗出嚟咯，係啦，咁就整乾淨晒，就揾啲水沖乾淨佢，抹翻水，抹乾佢就得啦。咁我哋咧，佢話最好用個朋友教㗎嚇，佢教我試下喺呢度用沙甸魚做呢個方法，咁就將啲肥豬肉咧鋪一浸喺個底度，啲半肥瘦嗰啲豬肉鋪一浸喺個底，因為我其實唔係好多魚啫，我得幾條魚，咁咧鋪一浸先，好，即係平放啦，平鋪咗啦。佢話最好揾個平平地嘅鍋，咁我又冇，咁所以我就用個 pan 咯。咁然之後咧喺上面咧擺啲薑，擺幾片薑落去，係我嚟辟腥，咁啦 ，OK， 咁啦 ，OK。咁然之後咧就砌嗰幾條魚上去，啲魚咧就平放，就唔好搭埋一齊，平放，你咁啦，一齊啦，同一個方向啦。咁我哋就平放啲魚上去，就唔好開火字。砌晒上去先 ，OK 啊，唔好，阿媽話唔好擺埋同一樣，好肉酸喎。咁啊 OK， 咁啊擺啦，好平放，擺落去，好，跟住咧就可以開火。我喺翻呢度，我哋就開個火，開咗個火之後咧，就拉啲油落去，少少油。一個圈啦 ，OK， 一個圈嘅油落去啦，跟住咧就落啲海鹽，喺個面嗰度咧就灑少少海鹽上去，唔好咁多下少少好啦，係啦，灑少少海鹽落去，咁啊因應你自己個人喜好啦，灑少少海鹽，然之後咧就預備50 ml 嘅水，嗱嗰啲豬油咧，你見佢已經即刻出豬油，咁咧。我哋就落50 ml 嘅水，咁嗰啲水咧裡面咧就有少少鹽，大約1/3茶匙嘅鹽，同埋少少糖，同埋有少少胡椒粉。咁我哋咧就放喺個底部，唔係放喺個面度啊，放喺個底度。跟住咧就冚蓋收個中細火，焗佢4分鐘。OK， 好，冚埋，焗佢4分鐘。好，焗咗4分鐘啦，咁就睇下先嚇，見唔見到？嗱，啲沙甸魚就熟嘅啦，因為唔係好大條，咁啊靚仔啲咧，我就揼啲葱上去，係啦，咁呢個油鹽焗沙甸魚咧就完成咗啦。